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賢啊。咁今日咧又有一個裝修單位完工，咁啊同大家拍片咧簡單分享下嘅。咁今日我哋就嚟到屯門嘅翠玲花園，係一個三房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就帶大家睇睇今日我哋做咗啲乜嘢嘅。係啦，咁啊嚟到大門口嘅位置，咁啊換咗隻全新嘅大門啦。咁今次就揀咗一隻灰灰地色嘅大門，咁啊配翻個電子鎖。咁呢隻大門都係有防火要求嘅，咁我哋都會出翻一張防火證書啦，1小時嘅防火證書俾個客啦。咁大門嚟到呢一邊，咁啊見到咧就做咗一個客廳嘅組合櫃。咁但係今次都係啦，因為呢一個客人咧都係自己去處理家私嘅，係揾咗第二間公司去做嘅。咁所以今次嘅家私咧就唔係我哋公司做嘅。係啦，不過我哋都睇到啦，咁啊呢個客廳都幾大嘅。呢一邊做咗一個電視櫃啦，咁啊呢度有一個入門口嘅台面啦，下邊應該係一個鞋櫃嚟嘅。上面亦都有一排嘅好足夠嘅儲物櫃啦，係啦，咁呢個客廳嘅位置都好闊落㗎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擺電視機嘅位置，咁我相信梳化就擺呢個位啦，係啦，咁啊呢邊亦都可以做翻飯台嘅位置嘅，係啦，咁啊嚟到走廊嘅位置，咁啊見到啦，我哋走廊咧都係用木紋磚，咁啊直鋪入去到尾房嘅同一個方向嘅啦。咁今次個單位我哋除咗做地磚啦、全屋油漆，咁亦都有做到全屋嘅水電工程嘅。咁啊見到今次用咗一隻都係好常用嘅淺木紋嘅地磚啦，就配翻一隻淺淺地嘅米黃色嘅牆身油漆。咁入到呢個走廊咧就有3間睡房啦，咁同埋一個儲物室、一個廚房同廁所嘅。我哋而家入去睇睇。好啦，咁啊嚟到洗手間嘅位置啦，咁啊一入嚟見到咧就係鏡櫃同埋洗手盆櫃啦。咁呢套櫃就係我哋公司做嘅。咁啊見到個配色啦，襯翻呢個淺淺地嘅灰白色嘅石面，咁啊做一個台底盤啊，我哋叫做係啦，咁啊嘅洗手盆。咁牆身磚亦都係襯翻個灰色嘅瓷磚啦，咁啊裝翻座廁。咁而家我企緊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會擺洗衣機嘅，因為個洗衣機未到。係啦，咁喺個洗手盆底咧，亦都預留咗個位置，落去水位亦都做起咗㗎啦。咁喺企缸嘅位咧，就個玻璃浴屏未到啊，所以就暫時未裝。係啦，咁啊到咗之後咧，就會裝翻個玻璃浴屏啦。咁廁所我哋今次都係用好常見嘅 PD 門，咁啊好處都係慳位啦。係啦，咁就因為廁所通常都比較細嘅，咁啊用 PD 門會比較方便啲。係啦，咁啊廁所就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啊而家嚟到廚房嘅位置啦，咁啊見到呢個廚房嘅空間咧，原來都幾闊落嘅。係啦，咁今次我哋就幫個客人咧就做咗櫥櫃。嗱，呢套櫥櫃就係我哋做嘅，就做咗一個直嘅地櫃啦，同埋一個吊櫃。咁就呢個係煮食爐位啦，上面亦都裝咗個抽油煙機嘅。係啦，咁啊見到個抽風喉咧就喺個吊櫃裏邊啦，咁啊走出嚟個窗嘅位置。係啦，咁上邊打開個吊櫃門都會見到啦。咁就呢個地櫃啦，下邊就係做一啲櫃門啦、櫃筒啦。係啦，咁喺呢度咧就幫個客人做咗個吊櫃拉籃嘅。係啦，咁啊有拉籃就會方便啲攞嘢啦。係啦，咁喺呢一邊牆身咧就留一啲電掣位啊。咁就我相信到時呢個位咧可以擺一啲現成嘅層架啊或者櫃啦，咁啊可以擺到一啲小電器啦。咁所以我哋就預先做咗啲電掣位喺度嘅。係啦，咁啊呢個係同廁所係同一個顏色嘅瓷磚啦，係啦，地磚亦都係一樣咯，係啦，咁啊廚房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走廊嘅中間位置，咁啊見到後邊咧就係3間睡房門嘅門口啦，咁啊同埋有一間雜物房嘅，咁雜物房我哋唔認啦，因為啲雜物擺滿晒喺入邊。咁今次3間睡房裏邊啲家私咧，都係個客人自己另外揾家私嘅公司去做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都冇再詳細去講啦。咁房門啦，房門係我哋做嘅，係啦，咁亦都係入邊嘅地磚啊、油漆亦都係我哋做啦。
好啦，咁呢條片嘅簡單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呢個單位咧亦都係長者業主嚟㗎，亦都符合申請8萬蚊嗰個有需要人士維修自住物業津貼計劃嘅要求。咁我哋亦都幫佢成功申請咗8萬蚊做今次嘅裝修嘅。係啦，所以如果大家對呢個計劃係有興趣想查詢嘅，可以打電話聯絡我哋啦。個電話係56080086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